呢個八個祝福，我相信每個人，但係唔係個個人都係嗰八條路都係咁樣去行。有啲人係會行憐憫人嘅路，例如德蘭修女啦，好清楚佢主要嘅工作係憐憫。但係能夠憐憫嘅人，亦都有另外嗰7樣福氣咧，都要有，不過即係冇咁突出嘅。咁即係天主俾我哋每個人嘅工作唔同，每個人嘅工作唔同。一個丈夫要養家，佢會忠心去做嘢，去忠心去揾工，去忠心去儲錢，點樣打理財政。咁呢個係佢嘅聖召，佢唔可以學一個喺大辛苦修院嘅修士，完全對錢財一竅不通。我哋要明白，我哋自己真係今日好好地諗，耶穌同你講呢個真福八端，問下天主究竟你俾我想行邊一條路？呢幾條路都係通入去同你建立一個好嘅關係，但係要睇清楚少少。睇清楚少少，你睇唔睇到我寫嗰啲有藍色嘅字，有綠色嘅字？點解會有兩個顏色同？邊啲係藍色嘅？天國是他們的啦，是他們的。仲有呢？仲有邊一句係藍色嘅？為義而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做捏造一切壞話，毀謗你們，你們是有福的。係啦，咁即係呢個受義而迫害同埋到咩？即係仲辱罵迫害咧，都係有福嘅。綠色嘅咧？綠色就係溫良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承受土地。係啦，仲有就飢渴慕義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得飽飫。係啦，要得飽飫。憐憫，心裏潔淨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看見天主。憐憫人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受憐憫。好啦，繼續和平嘅人係有福，係天主要稱為天主的子女。藍色同綠色有咩分別？你試下用文法嘅眼光去睇啊。英文咧就好清楚，中文因為英文咧就係 Blessed poor in spirit, theirs is the kingdom. Blessed are those who hunger and thirst for righteousness, they shall be fulfilled. Blessed are the merciful, they shall receive mercy. Blessed are those who are pure of heart, they shall see God. Blessed are those peacemakers, for they shall be called children of God. 英文嘅咧就係神貧嘅人同埋俾人迫害，為天國而俾人迫害嘅人，嗰個係 present tense。而家你神貧嘅精神咧，你而家已經係有福。受憐憫嗰啲人咧係一定要有福，係將來係 shall。OK， 咁即係咧，其實咧就講俾我哋聽咧，當我哋為天主受侮辱，為做好事俾人哋抹殺，但係主要咧，神貧係好似一把遮嗰個柄，另外嗰幾個真福嘅咧，就好似遮嘅啲骨架，因為神貧本身就係完全信靠天主，咁呢個 trust in God 就係對天主嘅信仰，唔係相信，係信賴。能夠信賴天主嗰個係所有一切嘅聖德嘅根源，同天主有個好嘅關係，完全投靠佢，能夠即係好似受子聖母嘅讚主頌咁，好明一切嘅恩寵係天主俾嘅，所以我要啲恩寵去幫天主建立佢天國，所以我願意願你的話成就於我吧，我願意做基督嘅媽媽。做基督嘅媽媽唔係好受啊，白頭人送黑頭人啊，仲要睇住佢咁樣死啊！咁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個真福八端嗰度咧。所以聖方濟各話佢有啲人問佢：你係咪愛咗人啊？佢話係啊，我愛咗一個女人，叫做神貧的女人。I fell in love with poverty。聖方濟嗰個整個神修就基於個神貧，好清楚。咁其實小德蘭修女亦都係佢整個信仰就係我教天主，我冇法子飛去天主嗰度，等天主好似個媽媽抱起我容易啲。天主抱起我去天主度容易過我靠自己一翼去飛，因為飛得幾高咧。咁一個好純樸嘅精神，天主交俾你，
你塑造我成為一個聖人啦。咁佢都向王唔信入不修院，佢可以走去見教宗，要求教宗批准佢啊。好跟住不過呢個亦都係天主嘅恩寵，因為結果24歲就死啦。佢話如果18歲至入咧，佢就遲咗好多年啦，早咗俾佢入。咁所以呢個賜俾我哋呢個真福八端咧，我哋要明白呢個賜俾我哋呢啲恩寵，我哋要接納，用呢啲恩寵去食，係好似真係呢個馬竇福音咁。來跟隨我，我就即刻即去。起我見到拜再拜我要你使你們成為漁人的漁夫。你估安德肋同伯多祿明唔明？你講耶穌講呢句咧，你嚟啦，我整你做漁人嘅漁夫。佢唔明㗎，不過我唔明，不過我都照跟，我唔需要明，我信啊耶穌。若望雅各伯亦都係咁樣嘅，佢嚟咪嚟咯，就係咁樣啊。但係你諗一諗，聖保祿宗徒未見過耶穌，但係耶穌喺大馬士革嗰條路，度一顯現俾佢，掃路你迫害我，你係邊個啊？我係耶穌，你迫害緊我嗰個。咁跟住盲咗。喺3日之後，一領洗之後，呢個迫害基督徒嘅人，居然就真係周圍宣講話耶穌基督係默西亞。點解保祿宗徒未見過耶穌，可以3日改變到呢？天主嘅恩賜，但係天主嘅恩賜一定要配合人嘅接納性。點解耶穌會咁做？會咁做？一向由細到大都係尋求做天父嘅旨意。佢以為迫害呢啲教徒，呢啲教徒係錯嘅。佢一心一意，當佢係全心全意去找尋天主嘅旨意，天主嘅旨意一顯現俾佢，佢即刻明，即刻願意放低晒一切。呢個更加難，由佢改變自己嘅錯誤嘅思想，同埋立即改變錯誤嘅思想，係好困難嘅事。呢個其實就係神貧啦。明白自己嘅不足，自己嘅錯誤，願意嘅啟示，知道自己嘅不足，自己嘅 Who I am， 我明白我是什麼，我是什麼。天主係全能嘅，我係被造者。呢個已經一句講晒啦。我同天主嘅關係，佢係天主，我係人。我好多嘢唔明，不過天主話咁就咁咯。好似朱神父咁，或者神父講嘅話，我攞張白紙，簽咗我嘅名喺下低，跟住擺喺祭台。天主，呢張白紙我同你簽嘅盟約，你想喺上邊寫乜嘢就寫乜嘢啦。我唔知道你想寫乜嘢，因為我知道你係天主，我係人啊。所以我再提醒我天主忠僕胡子神父列真福品，我自己錯失良機，唔能即刻回應。我時常問我點解唔去揾佢？我諗下，我會唔會係真係我怕去呢個聖人嗰度辦告解 ？Maybe I really don't want to be holy。我想我哋每個人諗一諗，究竟天主要我行邊一條路？我走完咗我做醫生嗰條路啦，以前都未 up to standard 嘅，交俾天主啦，都走咗啦。佢想我行憐憫人嘅路，咁有幾多究竟憐憫咗人幾多咧？我唔知啦，交俾天主，所有不足交俾佢。但我哋自己諗一諗，我哋餘生我哋仲可以做乜嘢？有邊條路我哋要行嘅？我想你哋3分鐘諗一諗，究竟我決定有邊條路，我有邊幾或者唔止一條，有邊幾條路我要行嘅？好嘛？做個用呢個天主同我哋講嘅話，對我哋每一個人問，呢度有8條路俾你行，我哋求天主話俾我聽邊條路你想我行。今日真係靜一靜，聆聽天主同你講嘅話，我哋點樣去回應？呢首歌其實好好聽嘅，不過冇中文。呢首歌係有個人寫嘅，但係嗰首呢首嘅詩歌聖詠係喺本聖經出嚟嘅，各式各樣就出嚟。你聽一聽，留心下佢啲歌詞，就係天主召喚你行真福八端，邊條路你行呢？
願唔願意佢一叫你就去咧？